今期視頻咧用廣東話同大家講一講，可能咧大家知道我廣州人，但係咧從來都未聽過我用粵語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想做啲唔同嘅，就係咧將我嘅故事用粵語即係廣東話同大家講一講。我20歲嗰陣時候咧，其實應該準確嚟講咧，即係未到20歲啦，我自己就出咗嚟啦。我係一個獨生女啦，咁我屋企咧就喺廣州嘅。咁其實我屋企人，我爹哋媽咪咧，佢哋唔係廣州嘅。我同佢咧都講普通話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有好多啲客，包括其實我後尾嚟到三藩市。San Francisco 咁灣區 Bay Area，我哋有好多同鄉人啦嚇，咁大家就同聲同氣講廣東話咧，我都覺得好親切。同埋我啲廣東話係從嗰陣時候又 pick up 翻嚟。如果我講得唔啱或者唔標準咧，你哋可以同我講。OK， 講翻我20歲嗰陣時候啦，即係我讀書嗰陣時候上 college 咧，算係我最努力嗰個時候啦。我25歲咧，其實喺一間新媒體公司咧，其實我已經做緊即係小領導啦。咁其實我管嘅人咧好多都比我年紀大嘅。我當時其實真係唔識做，咁又唔識管人啦，咁我又要即係扮好似我好成熟咁樣，因為我又唔係好識點樣去同下屬同埋上司即係處理好啲關係啦。